問政引玉仙人喎，咁樣引玉仙人咧就諗緊啦，究竟我答唔答佢好咧？如果我答佢話俾你聽，我見到啲鹿喺嗰度嘅，咁即係話俾你聽，我冇慈悲心，我都想我只去殺啲鹿，係啦。如果我唔同佢講，咁咪又係我講大話。係啦，咁我個引玉仙人就好猶豫緊啦，究竟點好咧？點答佢好咧？嗰時候咧就嗰個國王就問啦，就話啦，係啦，就話啦，問佢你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係，跟住咧嗰個引玉仙人就話我係引玉仙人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國王就話啦：既然你係引玉仙人，咁我就睇下你有點樣引玉法。咁咧就斬咗佢隻右手，佢係咁流，流。跟住咧，跟住點咧？跟住係啦，跟住嗰個引玉仙人咧就忍住啦，係啦，跟住就。跟住國王就問佢啦：咁你係邊個？你而家係邊個？跟住引玉仙人就話：我係引玉仙人。跟住咧，國王咧就見佢係引玉仙人啦。引玉仙人咪好忍受得到皮肉嘅苦啊，咪即刻又斬佢咯，又斬佢啲手啊，又斬佢，總之斬佢啲身體出嚟啦，斬晒佢啲身體。跟住咧。個天咧好嬲啊！即係個天咧都震同埋雷啊！即係好嬲啊！好想直情毀咗成個國家。點解咁好嘅人，咁德行咁好嘅人，你咁樣搞佢？個天發嬲，係啦，跟住咧，係啦，總之咧，佢係咁話自己係引玉仙人啦。咁即係佢哋咁樣一問一答啦，即係嗰個國王就好唔忿氣，佢係引玉仙人啊嘛，咁咪就係傷害佢咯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最後咧就係因為咁樣啦，係啦，係咁咧，其實咧係就係咁啊，咁即係咧，其實咧跟住個天好嬲，啲鬼神又好嬲啦，即係點解係咁好，你都要咁樣去傷害佢？跟住哇，引玉仙人即刻佢就去講咗平復呢樣嘢，就話啦，其實咧因為過去世啦，我可能傷害過佢，所以係而家先咁樣嚟報仇。咁但係而家佢咁樣整到傷晒啦，我哋已經恩怨盡咗啦，即係我同佢嘅怨恨已經了結咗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，當佢傷害引玉仙人嘅時候，引玉仙人咧係嘅心發咗個願，就話咧：如果我咁好，你都係咁對我，咁呢啲平民百姓，你會點樣對咧？你仲即係我個人咁好，你都咁樣對我啦，咁你何況其他平民百姓咧？係啊，咁佢即時就發咗個願咧，就話將來嘅我要渡你，我要第一個渡嘅係你，係啦，咁後尾咧就到引玉仙人咧，最後亦都講啦，即係其實如果佢真係能夠個心係冇親恨過呢個人，因為當還債，即係還咗之前欠佢嘅嘢，即係我冇親恨過佢，即時咧希望佢身體咧恢復翻好似以前嘅狀態，咁就佢個身體咧就即刻咧變翻以前有翻手手腳腳有啲。即係成個身體係冇缺陷嘅狀態咯，係呢個就係講緊咧歌利王同引玉仙人一個其中一個姻緣故事，即係一個故事，一個《金剛經》入邊嘅章節嚟嘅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其實呢個故事咧，其實就係釋迦牟尼佛嘅前世啦。釋迦牟尼佛前世就係引玉仙人，而喬陳如比丘咧就係傷害佢個國王咯。咁所以咧到釋迦牟尼佛咧去轉法輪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度嗰個都係喬陳如比丘咯，係啦。